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套餐喎。呢個套餐咧，我覺得可以一個人食，甚至乎兩個人食，甚至乎煮完之後咧4個人食都得。因為咧有剩又可以 keep， 非常之方便一個套餐。我叫佢做豬手湯麵套餐。即刻開始啦！最緊要就梗係啲豬手啦。嗱，呢個豬手咧，我就喺街市度買嘅，非常之新鮮啦吓。咁啊，我亦都叫佢咧幫我哋刮咗啲毛啊、燒晒啊、剩啊咁樣，好好噶啦。嗱，你啊千祈唔好懶型，就話我成隻豬手買，跟住咧就翻屋企自己燒啊、刮啊、咁斬啊、剩啊。首先咧，你把火槍冇佢哋把火槍咁強啦，你把刀啊冇佢把刀咁利啦。咁所以咧就唔好搞自己啦。等人哋咧專業嘅師傅去做，咁啊當然咁如果覺得你平時係做過啊、燒過啊、剩啊 ，be my guest，be my guest， 跟住即場 ，anyway， 繼續咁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就要戴翻個手套啦，事關我嘅手指界損咗，黐膠布又唔係，咁所以咧戴住個手套咧啱數啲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咧？雖然佢已經處理咗啦，但係咧我哋都要沖洗下佢嘅，因為仲有啲碎骨喺度啊。好。沖洗完畢啦，非常之靚仔。跟住攞我哋嘅煲出嚟啦吓，跟住咧我哋就放我哋啲豬手落去咯。好，然後就搞我哋湯嘅調味啦。其實咧呢個湯嘅調味咧好簡單嘅啫。首先我哋要做樣嘢，就係咧要將我哋啲黑胡椒粒咧放落個茶包袋度啦。因為咧我唔想嗰啲黑胡椒粒咧煮完之後咧散晒。OK， 咁呢啲茶包袋咧都好容易買到噶啦。咁我通常咧我就係嗰啲乜乜城嗰度買嘅。OK， 擺咗嚟之後咧，成個放喺度啦。其實唔使一定用黑胡椒嘅，你用白胡椒都得。甚至乎如果咧你覺得我哋呢一個食譜個黑胡椒份量太多嘅話咧，你可以落少啲嘅，因為咧呢個湯咧如果想全家都飲，可能你有小朋友覺得咧太過胡椒味重啊，或者辣咧，可能佢哋唔中意啊嚇，咁你可以咧就落少啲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我哋做咩咧？跟住我哋有蒜頭，然後薑片，仲有浸咗水嘅京葱。浸水係因為要整乾淨啲啦嚇。跟住冰糖少少得啦，然後鹽，跟住一個咧日式高湯嘅湯包啊，我有2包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增加嗰個味道嘅啫。假如你揾唔到嘅話咧，不用噶，唔需要噶嚇。OK， 但係如果有咧就會好啲咯。OK， 好，跟住加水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咧加嗰啲水咧係會多少少，因為咧我哋驚佢一陣熬嘅時候咧會走咗啲水分，多啲咁多咧，咁佢一陣收水咧都唔使理。中間又再加啊咁樣啦嚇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仲有啲朋友咧就話：喂，你啲豬手唔使出水先嘅咩？咁樣嗱，有得拗嘅呢一個，因為咧外國人煮呢一個 stock 嘅，即係湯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唔會出水先嘅，佢哋咧會就咁放落去啦，咁然後咧一齊熬，但係佢哋會煮到咁上下咧，嗰啲泡咧佢哋就會逼出嚟嘅。OK， 即係用個瀝會整翻出嚟嘅，咁樣咧就係原汁原味啲啦。中國人去做咧，佢哋就會出水先，咁啊啲泡啊成啊走晒啲血啊，成日 blue 咁走出嚟。咁啊其實咧，我覺得就差唔多嘅啫，差唔多嘅啫。咁所以咧你中意出咗水先再做呢個動作咧都得。我咧就想方便啲啦，一次過我寧願喺中間度咧別啲泡出嚟。OK。得唔得？好，跟住我哋咧冚蓋啦，冚完蓋之後，我哋就放喺嗰度。嗱，唔係開大火喎，我哋咧就開呢一個中慢火，一路咧慢慢煮佢。煮幾耐啊？都煮幾耐嘅喎，2個鐘 ，2 hours。OK， 跟住咧你就可以翻嚟睇一睇個湯啦，應該咧係 very nice。Let's 煮。等緊個湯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做埋其他嘢喎。boom 就係咧整個豆腐啦。冇錯，我哋咧陣咧就會做一個小餸啊嚇，咁啊就係有豬手啦，跟住咧有少少豆腐嘅。咁當然呢個豬手咧會再煮多一陣嘅嚇。OK， 咁我哋切咗啲豆腐先。咁啊呢個豆腐咧就喺街市度買翻嚟啦。咁我用鹽水浸住先嘅，冇咁容易爛啦。咁我哋攞出嚟。
咁呢款豆腐咧，我就係買咗硬豆腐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用把豆腐刀啦，切開一鉗先，跟住切開一半，再切開。咁其實嗰個形狀 up to 你嘅啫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放翻落個水度啦。嗱，呢一個浸咗鹽水嘅豆腐咧，我哋要放翻落雪櫃啊，咁就會保存得好啲，亦都咧冇咁容易壞㗎嚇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做第二啲嘢咯喎，切少少葱嘅。咁呢個葱需唔需要咧？其實你可以話唔需要嘅，不過有啲葱喺一陣嗰啲餸度咧，又會好好多喎。同埋咧，我哋呢一個豬手湯麵套餐有麵噶嘛，一陣咧做嗰個麵嘅時候咧，再揼啲葱喺嗰度咧，咁就 perfect 啦。OK， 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切啲葱花先，用翻頭先把豆腐刀一鏟，咁就搞掂啦，超好用。咁有啲朋友都問過，哇！你把豆腐刀喺邊度買㗎？咁樣嗱，如果喺香港嘅話咧，其實就要去上海街嗰啲廚具鋪頭嗰度買咯。OK， 咁一般啲家居鋪咧就好少即係咁樣嘅豆腐刀賣嘅，多數咧你會買到啲咩咧？就係嗰啲scraper 啊，即係整麵包啊、割麵團啊嗰啲膠嗰啲，其實嗰啲都好好用噶啦已經。OK， 好嗱，做咗啲葱啦，跟住咧仲有啲豆腐啦，咁然後咧你可以煮埋嗰個麵嘅。嗱，今次咧我就用咗一啲韓國麵啦，呢個好似係南瓜麵，冇錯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好似係妹麵啊，就係咁咯。咩麵啊？隨便你嘅啫。不過我見有喺度就用埋佢。咁咧你嗰啲麵咧其實可以烚咗佢啦。咁然後咧過一個冷河咁啊，等一陣咧，我哋做嗰個湯麵底嗰陣時咧就擺落去咯。Very easy。OK， 好多嘢都可以預備定㗎。Yeah。好啦，個湯已經整好啦噃，熄火望望先，哇，正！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攞走啲冇用嘅嘢啦，嗰個胡椒啦，嗰個湯包啦，仲有一個啦，盡量攞走啲京葱啦。好，放埋一邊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攞少少湯啦，揾一個煲仔，就攞2嚿豬手啦，整啲有啲肉㗎啦。3嚿啦，整一個腳趾選下先，3粒 ，OK。然後啊，冚翻呢一個大煲，移走佢1、2個，放喺另一個爐頭度咧，就開呢一個最細火咧，熱住佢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煮呢一個豬腳豆腐啦。好簡單嘅啫，生抽啦、冰糖啦、頭先嗰個湯啦，然後咧少少豆腐啦。嗱，我哋唔係要落晒嘅，因為咧我哋而家佢煮嗰啲咧唔係話全部人食噶嘛，咁所以咧煮1個人嘅啫，咁1個人你自己睇啦，係啦，咁啊夠啦。跟住開火，然後冚蓋，咁你可以露少少條罅出嚟，咁啊開呢一個中大火，咁啊由佢煮下，咁啲汁咧就收少少之後咧就 ready 噶啦 ，OK。咁而你嗰個湯咧，亦都係慢慢暖住嘅 ，OK， 仲熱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再想熱啲去整個麵嘅話咧，臨做麵之前，我哋扭大個火咁啊滾住去做就得噶啦 ，OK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等呢一個豬手豆腐 ready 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嗰個麵噶啦。你個套餐咧已經係80%搞掂噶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咧就煮咗15分鐘啦，望下，哇，其實咧已經係上咗色噶啦，咁樣咧夠噶啦，熄火。冚咗佢，咁啊等佢喺度休息一陣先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做嗰個湯底放麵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我將嗰個湯咧煲滾咗先 ，OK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落我哋需要落嘅嘢啦，包括有呢一個生抽、味淋，好簡單啊嚇。然後咧呢一個豬油。跟住一個滾嘅湯，開個蓋，哇，正啦！然後就淋過去，撈翻勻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個麵啦，正！喺度整多咗嘅，上埋嗰個豆腐豬手，一得噶咯喂！哇，食得啦！好開心啊！哇，你睇下幾靚，
爭啲唔記得食之前咧，要話俾你聽點樣儲存喎。嗱，你做好嗰個豬手湯之後咧，個湯同埋個豬手咧要分開擺。咁嗰個湯咧，如果你攤凍咗之後放落雪櫃咧，隔咗夜之後佢會變好似啫喱咁樣嘅，好正㗎嚇。咁嗰個豬手咧又分開擺，咁啊唔好擺埋一齊。點解唔好擺埋一齊咧？因為咧，咁你如果即係想整嗰個湯嚟淥下面嘅，咁你咪可以分開咯。因為如果你連埋啲豬手擺嘅話咧，佢會整爛啲豬手，咁你就唔靚啦。OK，咁啲豬手你可以放喺第二度燜。你話我唔中意好似我咁食嘅，咁你咪你中意燜下栗子咁樣，咁冇所謂啦，咪可以分開嚟燜咯。OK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做法咧係可以好多變化嘅。OK，但係都當然最正就係有嗰個湯底可以做好多你想做嘅嘢啦。唉，講夠啦，快啲食嘢啦。好，麵，哇，開心開心開心，整啖湯，哇 ，Oh my goodness， 啲葱啊好緊要啊。跟住咧整個豆腐先，有啲豬手，哇，你睇下，真係幾正。幾腍，整個腳趾選下先，正，唔係啦，好好食，好味嘅湯，入味嘅豆腐，選腳趾 ，very good， 夠味之餘咧，又唔係好鹹啊嗰隻豬手。呢個就係正嘅地方啊嘛！如果跟我個煮法，好好啊呢個，多謝下我自己先，多謝自己。Anyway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直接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呀！